Hi，我係維維，今日我會介紹下我成日用嘅黏土同埋工具，呢啲都係同學仔成日會問我嘅問題嚟嘅。嚟緊我打算做黏土教學嘅直播啊嘛，咁大家喺屋企就唔會太悶啦。時間我會遲啲話你知，上堂之前就準備好材料同埋工具先啦。呢條片係會好長氣嘅，因為我想訓練下自己嘅口才同埋咬字，順便解釋得清楚啲啊嘛。好啦，我哋即刻進入正題。我平時嘅作品都係以輕黏土為主，經過呢2年不斷咁接觸呢一種材料，其實都同佢哋幾熟。市面上嘅牌子我多數都買過，而家留返我覺得係好用啱我嘅。我最中意嘅黏土就係 Hearty Soft， 呢一包銀色嘅包裝同埋白色個包唔同噶，呢個就比較有彈性，唔會裂開，無論做甜品啦或者係公仔都 OK。佢嘅缺點就係冇顏色咯，所以呢，我會介紹埋另外一款，就係 Daiso 12蚊店嘅輕黏土。佢哋鋪頭呢有好多好多黏土嘅，所以你一定要記得呢一隻包裝係有對手扯開呢黏土啦。上面呢係有細細字寫住輕量樹脂，雖然佢係12蚊，但係佢嘅份量好少㗎咋，所以我通常都唔會帶嘥咯，會諗清楚先會用到佢，或者用佢嚟掩飾。少少已經可以將一大嚿白色嘅黏土染到好鮮豔，所以佢嘅色素係好夠㗎。顏色選擇有白色、紅、黃、藍，但係冇啡同黑，對於我嚟講係唔太方便。跟住落嚟，我會再補充一隻黏土係有好多顏色選擇嘅。呢一隻牌子應該係叫 Hobby Clay 啊，但係佢有好多唔同嘅包裝，有陣時啲包裝上面呢係冇寫牌子，一隻中文字都揾唔到噶。呢一隻黏土呢係喺我之前嘅影片成日都會用噶，不過最近係難買咗咯，所以我就轉咗做日本黏土啦。韓國黏土係比較有彈性同埋會有黏力多啲嘅。介紹完我中意用嘅黏土呢，就總結下輕黏土啦。佢係輕啦，軟綿綿，做出嚟嘅公仔係啞色，乾嘅時間大概1日到啦。乾咗之後會有少少彈性，但係佢都會好易爛噶，所以保存方面都係要小心咯。要買咩顏色呢？黑白、紅藍黃同埋啡色。咁我知好多同學仔呢，見我推介呢啲牌子呢，都係比較貴，佢哋未必負擔到嘅。咁其實用咩牌子都冇乜所謂，真係冇乜所謂噶。平同貴有咩分別呢？主要係佢哋嘅塑造能力咯。咁如果你嗰隻黏土係密度高啲呢，就塑造能力高，可以 hold 住唔同嘅造型同埋質感啦。而且佢慢乾呢，會有多啲時間俾你喺上面做嘢啦。有啲黏土係乾咗之後會膨脹嘅，好啲嘅黏土呢，喺呢方面會穩定啲，唔會話變大變細咯。經過時間嘅洗禮啊，有啲作品係會變色噶。當然啦，你唔好俾佢哋曬咁多太陽，照到強光或者搽層光油喺表面，咁樣都會 keep 得好好多嘅。未用完嘅黏土點樣保存呢？你一定要密封返佢，放喺保鮮袋或者盒入邊，再加多張濕紙巾，咁佢先至會 keep 得耐噶。咁你都唔好將佢幾年都唔理佢啦。題外話就係我今日喺 Daiso 買咗好多黏土，睇有冇機會用到啦。我而家會輕輕咁樣帶過一啲我會用，但係又出鏡率唔高嘅黏土。樹脂黏土嘅質地比較細緻，有少少光澤感，乾嘅時間比較耐，會收縮，顏色都會變深。我成日都攞佢嚟整仿真甜品噶。呢一隻叫做石粉黏土或者係石塑黏土，應該係石頭嘅粉末啦。呢一隻黏土嘅整法呢，就需要你係咁打磨，所以呢，佢係可以做到好精緻嘅模型裝飾品。
咁你喺後期就要上翻顏色。呢一啲啦都歸唔到類啊，咁我索性都係叫佢哋做免燒塗啦。有啲係叫油泥，就攞嚟做一啲仿陶瓷嘅杯杯碟碟，好重噶。低溫陶呢，就直情係真嘅陶泥嚟噶，不過低溫燒呢係易爛好多，係可以攞嚟食嘢嘅，不過就唔攞得佢嚟煮飯咯。高溫燒嘅陶泥嘅變化會多好多，好好玩噶，但係你喺屋企都整唔到啦。建議你去出邊嘅陶瓷工作室玩下。呢一隻係木粉黏土，就係木嘅粉末，所以佢係有木嘅顏色。我覺得呢個我係好中意嘅，但係好少機會用到佢。唔知你哋認唔認得我喺邊一份作品用過邊一類型嘅黏土呢？咁如果你要係跟住我嘅 live 嘅教學呢，你至少要有黏土咯。上個星期我喺一個 online classroom 嗰度，有個妹妹同我講，佢係有晒所有工具，但係冇帶黏土。咁我真係覺得你可以唔使整啦。之後發現呢，佢仲有另外一樣嘢係冇嘅，就係電話冇電啦。咁一路上堂呢，就一路幫佢部電話倒數緊，剩翻3格電、2格電、1格電，跟住就唔見咗佢啦。佢話佢之後會自己整翻喎。死啦死啦！我而家先講到一半啊，我哋要加快速度。而家我要介紹下顏料，呢一隻多用途嘅顏料，acrylic，你一定要買咯。佢係一隻水性嘅顏料，就係用水嚟溝開嘅，乾咗之後可以防水。你攞嚟溝色又好啦，上色又好啦，咁就唔可以用廣告彩或者水彩咯。仲有呢隻就係乾粉彩，就係攞嚟做一啲烤色啊、胭脂啊、化妝之類嘅效果啦。顏色係好柔和嘅，可以加水。而家其實都好興畫呢個和諧粉彩畫啦，咁其實買返盒都係40-50蚊咁上下，你值得擁有啊！工具方面呢，最偉大嘅工具就係你嘅手指。咁我之後介紹啲工具呢，就唔係必須嘅，你可以揾到類似嘅嘢取代又得。黏土刀啦，或者係黏土工具，通常都係一 set 咁買。但係入邊只係得一支，我係覺得有用，就係呢個刀型嘅工具啦。仲有呢個圓盤啦，就攞嚟即係碌麵粉碌薄佢。我喺 Daiso 呢就揾到呢一 set 呢係有晒我講嘅嘢，12蚊真係好抵，顏色又靚喎。呢一塊壓板呢，就攞嚟壓扁啲黏土或者係搓成一條幼條。其實求其一塊板都得啦，總之做到呢個功能嘅嘢就 OK。剪刀都係必須嘅，適合黏土用嘅剪刀就剪嘅時候唔好黐住嗰塊黏土。同埋呢個刀鋒定係點叫佢呢？要去越薄越好咯。呢一把就係 Particle 出嘅黏土專用剪刀，你睇下佢係幾咁薄幾咁尖啊！但係佢有個缺點呢，我唔明點解嘅，就係剪嘅時候會黐住黏土咯。但係佢有黏土專用嘅喎，我用佢嚟剪紙或者係做其他手工，甚至乎係剪頭髮呢，都係好正嘅。呢一把呢，就係5蚊雞，好好用。牙籤就你實揾到佢嘅用途嘅，我通常都攞佢嚟做啲 texture 啦，或者係佢會黐住黏土呢，就方便你執起嗰啲細細粒嗰啲配件。呢隻就係中毛刷，你可以用牙刷嚟代替啦，都係俾你做一啲 texture。仲有呢一個就叫做七本針，就係再粗啲嘅紋理啦，好似雪糕嗰啲就用呢個嚟整噶啦。呢啲就係唔同大細嘅圓珠筆，就攞嚟壓一啲圓形嘅洞啦、眼窩啊、眼睛啊，諸如此類呢。其實佢唔係成日用到啊，就算用啦，都係用到1-2支。但係你總有機會係用到佢唔同大細嘅喎，所以你又一定要儲齊成套咯。
如果你要上色呢，就一定要有畫筆或者用海綿咯。咁當然有水啦，水嘅用途呢，仲可以幫你軟化啲黏土，喺唔同部分接駁嘅位置可以用水去 blend 埋一齊。仲有呢啲曲奇餅模呢，就攞嚟 cut 圓形咯。除咗呢啲買返嚟啦，我都會儲下嗰啲蓋啊，咁個大細有時都會啱㗎。呢一支筆呢，相信係最多人問我係咩嚟嘅。佢個名叫直膠筆，因為佢呢個質地直膠呢，就唔黐黏土，其實好方便。主要都係攞嚟取代手指啊，因為我啲手指其實好大啊，咁有時要用一啲比較精細嘅工具去幫你，睇你自己需唔需要一塊咁樣嘅箭啊。主要都係攞嚟防尖啦。即係張台唔會黐住個黏土咯，同埋可以唔使抹台。終於都講到最後兩樣啦，我真係就嚟氣咳。有陣時啲黏土呢就好有黐力嘅，但係唔一定有。如果你嗰隻冇黐力呢，就要用白膠漿嚟黐啦。任何白膠漿都 OK，唔講究嘅。咁我呢度呢，有兩隻呢，我係比較中意用嘅白膠漿，但係我又唔係攞佢嚟用喺黏土喎，我只不過覺得佢好用呢，係用喺其他地方咯。呢一隻呢，就係可以多用途，木啊、皮革、布、紙同埋金屬，同埋佢係黐力好強，好快乾。呢一隻呢，就係乾咗之後呢，好似雙面膠紙咁，會可以重複黏貼嘅。光友呢，我有呢三隻都係 particle 嘅，一隻呢係好 glossy 好似陶瓷咁嘅質地啦，一隻係瓦面，呢隻冇乜用嘅其實。跟住就係一個聲稱可以戶外用防水嘅光友。最後，我要解答一條好常問嘅問題，就係啲材料同埋工具喺邊度買嘅呢？你可以喺大型嘅文具店揾到黏土同埋主要嘅工具，又或者你可以喺手工用品專門店買到。部分嘅工具你仲可以喺蛋糕嗰啲鋪頭或者係美甲用品店呢揾到，係咪好神奇呢？當然啦，你可以喺網購即係淘乜嗰度揾到咯。希望我今次嘅解說夠晒清楚啦，將來希望都唔好再整多次咁長嘅片啦，我真係會斷氣噶。咁你哋就好好咁樣準備工具黏土，我哋可以一齊上堂啦。中意我呢條片呢，就俾個 like 啦，留言同埋分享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